好啦，好嚟到 C7啦，最後一課啦。咁嗱呢一課咧，你可以見到，我可以碌入去俾你睇先啦。特別多嘅。呢課咧，大家唔好睇小佢啦。即係你哋要知道咧，喺 C1 到 C7入邊咧，C7未必係最難嘅喺課題上，但係佢絕對係 MC 入邊最難嘅。OK，即係你唔好唔記得呢樣嘢，你講落去你就會明㗎啦。佢有好多唔同嘅奇奇怪怪嘅考法啦。你會 feel 到其實真係 C7係唔簡單嘅，所以如果大家想考好成績嘅話咧，擺多啲心機喺呢一課嗰度有啲意思㗎，真係 OK。嗱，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呢一課咧，好多嘢都係咧，你覺得佢好簡單，但係考落你就會錯㗎啦。嗱，首先第一條，佢問你邊個係一個 greenhouse gas 啊？嗱，我擺一啲 CE 嘅題目嘅 cert level 12年之前㗎啦。咁因為有啲 cert level 咧，而家我覺得佢會翻炒嘅，所以咧有啲價值嘅。嗱，譬如問你邊個 greenhouse gas，我唯一想講咧就係呢個3號 sulfur dioxide。greenhouse gas 有邊啲咧？有 methane 咧，有 carbon dioxide、water vapour。嗱，首先就係 water vapour，唔好唔記得 water vapour 係一個 greenhouse gas 嚟嘅。呢一個咧 DSE 考過13年考過一次嘅，但係基本上咧你嗰次知道咗咧之後都會記得㗎啦。但係記得 sulfur dioxide 咧，佢唔係一個greenhouse gas 嚟嘅，佢係一個 pollutant 嚟嘅，OK，佢係一個 pollutant 嚟嘅，OK，唔好唔記得佢啲 gas 嘅嗰個情況。嗱，咁留意喎 ，carbon dioxide 咧，佢係一個 greenhouse gas，但係佢唔係一個 pollutant 嚟嘅，OK，你要知道佢係完全調轉，carbon dioxide 唔算係一個 pollutant，因為其實佢係 exist naturally 喺呢個世界上面嘅，所以佢唔算一個 pollutant。但係 sulfur dioxide 佢係一個 pollutant，OK，佢係一個 pollutant。留意佢係唔喺卡度發現嘅 sulfur dioxide 唔可以喺卡度發現，所以如果我話 pollutant 發現卡咧，呢樣都係唔啱嘅，OK。咁你要知道 sulfur dioxide 係一個 pollutant 嚟嘅，OK，佢唔係一個 greenhouse gas，OK，所以搭埋 C 啦，OK，好低啊，咁但係你要留意啦。好，跟住一樣啦，邊個係個 major source 啊？佢問你 source 啦，今次就問你個 source of greenhouse gas 啊 ，in Hong Kong 啊，呢個係一個大伏啊，大伏之中嘅大伏喺香港。香港咧冇 factory 嘅，冇乜啦。香港冇 incinerator，冇乜，所以答案好簡單係 A，一樣好低。咁但係你要留意就係呢兩個係一個好常見嘅伏嚟嘅。冇 factory 冇 incinerator 嘅緊記，冇 factory 冇 incinerator， 你哋要留意就係佢喺 greenhouse gas 呢位可以咁樣去伏你，OK， 留意極度留意。跟住之後啦，佢問緊你邊個 absorb long wave radiation， 咁你讀過你應該知道就係 long absorb radiation 其實即係問緊你邊個係 greenhouse gas 咯，即係其實佢哋係 equivalent 㗎啦，OK， 即係問緊你邊個係 greenhouse gas，OK， 問緊你邊個係 greenhouse gas 啊？咁邊個 greenhouse gas 啊？1、2、3其實都係，佢冇問你邊個係 man-made，但係 D 啦，我唔明點解咁低啊？可能當年就係因為 water vapour 呢一樣嘢令到人好疑惑啦，OK， 咁但係你要知道就係佢哋其實真係問緊你 greenhouse gas。嗱，你去呢度咧，我就會想問你就係 how greenhouse gas cause global warming，OK。嗱，呢度咧係一個最基本嘅框架，你如果唔讀好呢個框架，我覺得你係不配成為你同人講你讀過 C7 嘅，OK， 讀過 C7 唔識呢個框架，等於冇讀過，OK， 緊記一樣嘢，你要知道就係通常問你一個 gas 啊，問你譬如 CO2 咁樣，佢點樣導致 global warming 啊？咁你要知道第一分咧，咁你要講到就係乜嘢係一個 greenhouse gas 啊 ，OK， 乜嘢係一個 greenhouse gas， 咁你要知道 greenhouse gas 嘅 function 係咩啊 ？absorb more long wave radiation。long wave radiation 嗱，留意一定要寫 more 嘅，冇寫 more 係0分嘅。OK， 留意呢樣嘢 absorb more long wave radiation 啦，咁就會 more 嘅 counter radiation 啦。OK， 咁所以咧佢就會係 trap more heat 咯。留意 more，OK， 最後就係 intensified 嘅 greenhouse effect， 就即係 global warming 啦。OK， 你要 get 到呢樣嘢 OK， 咁留意咧就係唔好唔記得啲 more 嗱，常見錯誤咧，首先第一樣嘢你分唔清究竟，即係大家成日都唔記得就係唔記得咗要先講 long wave radiation 再講 heat 啊，直接跳咗去 heat 咁冇咗幾分㗎啦。第二樣嘢常見錯誤就係唔該你要寫 more 同埋 more， 一唔寫 more 就衰晒㗎啦。OK， 嗱，所以咧你見到啲題目看似好簡單，事實上咧攞到分嘅人其實唔多。OK， 留意呢啲細節位啊，一定要寫 more。OK。好啦，點解要寫 more 就係因為正常都有 greenhouse effect 㗎嘛。greenhouse effect 係一樣正常存在嘅嘢嚟嘅。如果唔係，地球就會變咗冰河時期啦。咁但係咧，你要知道就一定要寫 more 啦。OK， 好啦，繼續落啦。跟住之後08年30條嘅題目啦，佢就話問緊你咩 measure 可以 reduce 個 emissions 啊？嗱，咩 measure 都唔重要，最重要就係我想你知道4號 particularly filter， 要知道。particularly 唔係一個 greenhouse gas，
佢係一個 pollutant。嗱，其實問題係出自同一樣嘢嘅啫。你要知道咩叫 greenhouse gas，咩叫 pollutant，OK？即係等於你要知道咩叫 global warming，咩叫 heat and effect。我落到去就有講到㗎啦。呢一課嘅關鍵就喺呢個位，你要知道咩叫 pollutant，咩叫 greenhouse gas。OK？嗱，再下一條，佢問你邊個 correctly explain the effectiveness of a mass transit system in alleviating global warming？ 佢問你 mass transit system 點樣做啦？我唯一想講就係3號。Mass transit system 咧，佢係咪可以 lower 個 private car ownership ratio 咧？係唔得嘅，即係咧呢一個咧記住佢啦。你要明白就係我哋唔係話起地鐵就會令到少啲人揸車噶嘛，即係呢樣嘢好理想化，但係唔係一個事實嘅。揸車嘅人依然會揸車，搭地鐵嘅人依然會搭地鐵。你話搭地鐵少咗人搭巴士可以，但係搭地鐵少咗人揸車唔一定。係啦，咁所以你要知道考評局係覺得呢個 concept 係唔啱嘅，留意一下啦。OK，嗱19條佢話邊個嘅 benefit of global warming 啦，有時會問你 benefit 嘅，通常問你唔好啦，但係 benefit 係會問嘅。咁第一個咧你要知道就係 increasing 個 area tropical rainforest， 咁一定唔會噶啦。OK， 即係你關 global warming 咩事啫 ？OK， 第二樣嘢就係 increase long-term freshwater supply， 留意啊 long-term 嗱 short-term 咧係的確會嘅，因為我哋會有啲少咗嘅 ice cap 啊嘛。嗱，你要識分咧就係咧，另外啊留意一樣嘢，要識分4種冰嘅。4種冰分別咧就係話 ice cap 啦，即係話 ice on land 啦 ，iceberg 嘅，即係話 ice on sea 啦 ，glaciers 啦，即係 ice on river 啦，同埋就係 permafrost。permafrost 即係話永久凍土，永遠喺個地下嘅。你要識分呢4種嘅分別。咁你要知道就係因為我哋一啲 ice cap 溶咗，所以就會導致我哋嘅 short term freshwater supply 係會增加。咁但係 long term 咧，你要諗下就係當佢哋溶咗之後，佢哋溶咗落邊㗎？佢哋溶咗落個海度㗎嘛。咁海嘅話就鹹水嗰度變咗，咁所以 long term 其實應該係下跌嘅。OK，咁你要 get 到就係 short term 同 long term 嘅嗰個分別。OK，get 到啦。OK，咁跟住之後 reduce heating cost of temperate region 啦，咁呢個係啱，C 就係答案啦，因為就係佢可以令到佢冇越暖啲嘛，暖啲咪用少啲暖氣咯。跟住之後 lengthening growing season 呢個啱嘅，but then this should be in a high latitude。OK， 即係話喺高緯度地方嘅話咧。咁佢就可以 lengthening growing season 啦，喺高緯度地方。OK， 高緯度地方係可以 lengthening growing season 嘅。OK， 高緯度地方可以 lengthening growing season 啊，呢一個你一定要知道。OK， 高緯度地方咧就係一個即係通常話 growing season 係 short 噶嘛，咁但係如果咁就可以 lengthening growing season。OK， 就係咁樣。咁呢個第6題啦。嗱第7題係經典題目嚟㗎啦，經典題目啦，佢問你呢一條咧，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 greening 啦，OK， 或者我哋叫 urban greening 啦，OK。咁你要知道呢個 design 係乜嘢？呢個 design 咧擺明啦係用嚟解決 heat and effect 嘅一個 measure 嚟嘅。OK， 擺明係用嚟解決 heat and effect 啦。緊記佢係解決 heat and effect 嘅。所以留意2號 enhance the absorption of carbon dioxide from atmosphere。呢個擺明咧係錯嘅，打個大交叉。OK， 記住 carbon dioxide 係 global warming is a global scale 啦，一個非常強調 global scale vs local scale。OK，local scale 咩叫 local scale 啊 ？heat and effect。heat and effect 叫做 local scale， 所以話呢一個咧，佢一個小，你諗下一棟大廈咁樣做，係咪可以增加到成個全球嘅二氧化碳嘅減少嘅排放嘅減少啊？梗係唔係啦，一棟樓咁樣做啫，你解決唔到 global warming 嘅，解決唔到 absorption of carbon dioxide 㗎。OK， 呢個佢唔係佢嘅 purpose， 因為 which is 冇用嘅，佢只能夠解決 local scale， 即係 heat and effect 呢樣嘢。OK， 緊記 local scale and global scale 嘅嗰個分別。你近年係好中意考呢樣嘢。OK， 留意一下，答埋 A 咯。OK， 跟住之後呢一條啦，呢一條問緊係嗰個影響啊，嗰個 isotherm 嘅影響啦。咁你要知道就係首先咧呢一條有少少踩界嘅，我覺得佢話問緊你 pattern of July， 咁你要知道 July 就係 Northern Summer 啦，即係呢度有少少踩界 elective 嘅內容啦。OK， 咁你要知道就係你要知道 Northern 咧 Summer 咧。其實即係等於啦 Southern 嘅 winter。OK，Northern summer 即係等於 Southern winter。你見到就係咧，你見到譬如呢一度啦，你見到就係佢相對而言啦，就係北半球去到30度啊嘛，南半球先20度，所以 which is 係 Northern summer 啱，所以係 July 啦。Temperature difference northern hemisphere greater than southern hemisphere， 睇圖嘅啫唔講啊。Temperature in inner region is generally higher than the coastal region， 其實都係睇圖嘅啫。咁但係呢一條點解會低咧？我覺得就係因為佢有少少 E2 嘅 concept， 但係我覺得佢應該唔會咁問嘅之後，所以都冇乜話太特別嘅。跟住之後問你啊，邊個係個後果 caused by global annual mean sea level 提高？呢一條咧因果關係，因果嘅問題嚟嘅。嗱，考試咧一定要留意 MC 啊 ，MC 記得一樣嘢，第一樣嘢就係佢係咪一個事實？
嗱呢一個咧，如果我唔知我有冇講過，但係我成日都講嘅。第一個係事實，第二個係因果。嗱，緊記一樣嘢就係做 MC，無論 Mad Reading 定係做普通 MC 一樣，事實因果兩部曲嚟嘅。事實上啱唔代表答案係佢，事實啱再加因果啱先叫做係答案。有陣時候佢好中意撈亂嘅，將因變成果，將果變成因，好中意。例如就係呢個咁 high frequency of tropical cyclone， 你要明白就係我哋點解會導致 high frequency of tropical cyclone 啊？global warming 係佢嘅因咯。OK， 因係 global warming， 但係諗下今次嗰個因係乜嘢？今次嗰個因係話 global annual sea 嗰個 sea level 增加，海平面增加係咪會導致 tropical cyclone 多咗啊？梗係冇關係啦 ，global warming 就有關係，因為個重點係因為導致 increasing 嘅 sea temperature 啊嘛，導致到佢係 provide 緊 more moisture and heat 啊，有讀 elective 嘅你應該會知我講緊啲咩㗎啦。provide more moisture and heat 啊，就會導致我哋嘅嗰個 global 導致多咗 tropical cyclone 啊嘛 ，which is 同 sea level 係冇關係嘅。OK， 緊記 OK， 好低啊，咁所以留意一下呢樣嘢。記得就係 MC 記住要重視事實同埋因果。OK， 好啦 B3725年19條啦，佢話邊個係 ecological impact 呢一條一伏嘅就係 ecological 呢一隻字啊。OK， 留意啦嗱，首先就係入 B 啦 ，intensify coral bleaching in polar regions。你要知道就係 coral 咧唔會有 polar region，polar region 冇 coral 嘅，呢個唔合理啊！睇一字 Amazon rainforest 啊 ，rainforest 嘅 fire 少咗，增加溫度點會導致 fire 少咗？真係唔會啦。OK， 唯有是就係 A 同 C 啦。你見到就係 A 同 C 其實都係事實嚟嘅，but then 今次留意 ecological。OK。OK， C 咧係唔係 ecological？OK， 呢個係勁伏啊！OK， 勁伏啦，睇題目嘅啫。OK， 所以唔該 MC 一定要睇題目。我想灌輸一個 logic 俾你聽，就係你要知道嘅 DSE 嘅 draw 咧，10成有9成嘅 MC 都唔係真係考緊你 concept 嘅，其實佢係考緊你睇題目同埋睇題目。OK， 所以咧唔該你哋有啲壞習慣，例如好多人壞習慣咧，第一句永遠都唔睇，直接睇選項 no。OK。大交叉唔好咁樣做 ，OK？ 你咁樣做一定死得㗎 ，OK？ 你明白呢樣嘢 ，OK？ 好啦，最後一條啦，佢問緊你咧就 tree planting 咧點樣可以 mitigate 個 urban heat island effect 啊？咁就問緊你 tree planting 點解可以 mitigate urban heat island effect？ 又翻返去嗰樣嘢，今次問緊你什麼 scale 啊 ？local scale，OK？absorb more carbon dioxide 是什麼 scale？global scale，get 唔 get？So that's why 第一個 VS 係唔合理嘅 ，so that's why 答案係 B 啦，超低，仲低過之前嗰條。OK，get 唔 get 到啊 ？OK， 其實考緊你就係呢樣嘢。OK， 留意咩叫 local scale， 咩叫 global scale， 千祈唔好喺呢度犯錯。OK， 嗱呢一課咧 DBQ 就冇乜特別話好多框架嘅。嗱我唯一就想同你溫下咧，就係嗰個有啲咩原因導致 heat island effect 啫。OK，heat island effect 啫。OK， 有咩原因咧？咁其實就幾個啦。OK， 首先就係你一定要講到佢係 increasing 嘅 urbanization。OK，increasing 嘅 urbanization， 咁呢個係一開始最根本所有嘢嘅原因。第二個咧就係叫 air conditioning 啦，或者 vehicles 啦。OK，vehicles 啦，咁其實佢哋有咩 function 咧？就係 release 個 waste heat。OK，release waste heat 啊，要 waste heat。OK，generate more。OK。你一樣啊，唔講 more 就0分。OK， 跟住之後啦，講完 air conditioning and vehicles 之後，你要講咗第二個咧，就係一個 taller and denser 嘅 buildings。OK， 多咗嘅呢啲咁嘅 buildings 啊，咁 buildings taller and denser 會有啲咩結果啊 ？which is actually 咧就會 increase 嗰個 friction 啦，係咪 ？increase 個 friction 咯。嗱，記住如果你睇有 C 睇 C6，你都會明㗎啦。friction 咧永遠都係配 building 或者配 trees 嘅。先講 friction， 然之後再講係 wind blows less freely。OK， 咁咪即係 hinder 個 heat dispersal 咯。OK， 咁你要知道呢啲 point 啦。OK， 跟住之後第三個啦就係 more concrete 啦。OK，more concrete buildings 啦。咁你要知道 concrete 嘅 function 係咩啊？就係 absorb more heat。OK，absorb more heat。OK， 咁最後啦就係 reduces 個 trees and water bodies 咯。OK， 減少嗰個樹同埋水啦。咁其實樹同水都有個共同嘅好處嘅，咁就係減少個 evapotranspiration 啦。OK， 咁所以變相咧你就會少咗個 heat island， 你就會少咗 evaporative cooling 啦。OK， 蒸發可以冷卻嘅。咁如果你哋有留意開，你如果唔知嘅朋友，你可以 Google 下啦，睇下咩叫蒸發冷卻，蒸發過程係會冷卻嘅。OK， 咁你要知道就係 reduce evapotranspiration， 咁變相就會少咗
咗呢個 heat loss 啊。OK， 咁嗰個唔使寫嗰個冇分。OK，咁如無意外咧，應該就已經去到最後一條片啦。嗱，我覺得出呢一系列片最重要就係我見到就係你哋嘅支持啦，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咁跟住之後，另外就係我期望係令到你哋即係整呢個 YouTube 咧，其實都係期望你哋可以有一個新啲嘅環境。我見不嬲都係比較少人喺度整 Joga YouTube 嘅，但係我覺得睇嘅人未必好多啦。但係我期望係喺呢度係可以幫助到你哋嘅學習，即係我好想帶出一樣嘢，就係其實你哋唔一定要補習嘅。雖然我自己都有做補習啊，但係你唔一定要補習嘅。你亦都唔係話呢個世界冇人話你一定要點，即係同樣道理，你可以選擇係DSE，你可以唔努力嘅都冇問題。其實即係你只要學識承擔個後果，你只要學識去承擔你選擇嘅後果，咁其實就已經好足夠。你可以去好努力嘅，好努力咪可能得出一個好啲嘅成績咯。好啲嘅成績可能就會能夠可以考到好啲嘅大學，可能係咁樣啦。咁但係你都可以選擇唔努力。你覺得其實我有第二啲選擇，我唔係讀書嘅料子，可以㗎。你絕對可以揀你唔係讀書嘅料子，你唔讀咯，你去揾自己人生嘅道路。我覺得其實都好合理。咁所以我覺得最重要係你成為一個即大家可能考 DSE 17、18歲，我覺得更加重要嘅係你要學識點樣去成為一個成人嘅責任，即係話你要學識將自己嘅選擇，唔好淨係選擇，你要諗下選擇會面臨咩後果。當你願意承受呢個後果，咁其實你嘅選擇即使符唔符合呢個世界嘅一個 pattern 啊，即係譬如大家成日話要補習，其實唔一定，你可以睇 YouTube 學到好多嘢。咁如果當你呢個選擇，你願意負擔呢個選擇嘅後果，同埋認清點解你要咁樣做嘅話，咁我覺得其實呢個選擇就已經係屬於你嘅。咁所以我覺得唔好俾呢個世界影響自己太多。我覺得即係你要去嘗試考 DSE，其實唔係一個必然嘅，亦都其實係你唔好成日都覺得係俾人逼你去考，你要自發性。當你真係真心去想去做呢件事嘅時候，自然呢個世界就會輔助你去做好呢件事。所以就係咁多啦。我覺得希望呢個系列嘅片會幫到大家啦。就係咁，thank you。